好啦，咁啊，都有廁所聲嘅。出門街幾點咧？1點半。唔係下晝1點半啊！因為你睇真係，好啦，啱啱帶完。凌晨嚟嘅。九頭蛇。幾多隻啊？我都未睇過。3隻啊？我開1隻，你有冇？喂，撞到我啊你！好啦，咁你咧幾多運啊你？66運。係啦。66。係啦，我咧就極運啦，差2隻，有多添啊！留翻俾江天使食啦。唔好食江天，打完就有。我哋啊。爭2隻嘅。2隻。係啦。好，準備開始。好，嚟啦，咁真係。嚟啦！好，開始。唔使咳嘅。要大聲講啊！咳啦！咳到。好，準備。嚟啦！唔知第幾隻嘅運？唔知第6定第7隻，你應該第6隻啩？咳晒喂！或者冇所謂，啲冇面冇剩嘅，咳多隻啊！咁啊，算數啦。冇口冇剩，所以唔使驚遮住嘅。冇口。喂，搞掂。你第幾隻嘅運先？運氣。乜嘢唔使啊？第6隻。第6隻。依嘢3隻，大頭頭都90啊！你嗰啲5星嗰啲唔使理佢啦。好，邊個啊？完。